芒果真係好滿啊，真係好似果凍一樣咁樣嘅質感。病況冇甩拖，今日帶大家嚟到玫瑰甜品啊，食翻碗糖水啊！依家出場嘅就係佢哋嘅招牌楊枝甘露。講呢個咁火熱嘅楊枝甘露先，楊枝甘露係廣東糖水嘅一個標誌，入邊有西米露啦，仲有啲西柚同埋仲有芒果係必備啦。我試下呢個楊枝甘露係咪真係咁 hit 先？好清涼，好清爽嘅爽，而且嗰啲芒果味好濃，佢成碗都係啲滿滿嘅芒果料。但係入邊嘅嗰個西柚咧，佢個量可能少啲，因為通常嗰個楊枝甘露以往食落去之後，啲西柚嘅感覺，佢會有帶有少少嘅嗰種澀味，再配埋芒果嗰種甜味，可以中和翻成個楊枝甘露係 fit 晒。呢碗就佢個西柚就少咗少少。我喺個夏日嘅解暑甜品嘅話，呢個都唔錯。有請第二位晶瑩剔透嘅選手，呢碗乾乾嘅叫做杏仁豆腐，係咪同你哋想象中豆腐唔係好一樣咧？好似啫喱咁，好清淡嘅一種杏仁味，然之後佢食落去真係果凍嘅嗰種感覺，一食落去一滑佢就溶咗喺口度。最主要係呢個唔係好甜，對於中意淡甜味嘅糖水嘅朋友仔，我覺得呢碗實至名歸。如果中意杏仁嘅朋友，呢碗真係可以過嚟試下。又係光盤嘅一日啊！呢次真冇甩拖啦，下次再會。